零時10分，依窗看望你的雨靜默沉在雨中，你低聲的說 Happy birthday my loved one， 為何現今只得我呆望雨絲，呆呆坐至夜半時，拿着兩杯凍的香檳雪 Happy birthday to me。 無人夜中喘氣那明言無語，呆呆獨坐直至落時，拿着兩杯暖的香檳雪。嘿，今日有冇人生日啊？今日有冇人生日啊？你哋？我好似識有一個人生日啊！今日係你，佢今日生日喎！我哋唱生日歌俾佢聽好唔好啊？你睇你個 fans。OK，ready， 全部一齊唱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. 10分呢好奇怪喎，因為10月12號係佢嘅生日，但係我啱啱呢2年我先發現咧，我第一次唱0時10分，我問佢咩叫0時10分咧？佢話0時10分叫 10 past midnight。我話點解要10 past midnight？ 點解唔可以 midnight 算啊？12點。佢話唔知喎，林振強咁寫嘅，但係好似香港係咪可以咁講0時10分啊？我唔知咩意思。咁啊，跟住咧，佢唱咗一首歌叫10分12寸。我話你係咪特登？你知唔知你嘅生日係10月12號？你唱咗個10分12寸係咩意思咧？佢話唔知咩意思，你講啊。佢就總之我而家個車牌都係102嘅。咁0時10分就係12點10分喎。咁我覺得咁得意咁巧嘅，但係呢啲全部都係天安排嘅。咁啊，今日天安排佢成好後生嘅778。因為佢今朝好笑啊！唔使講咁多啦。哎呀，唔係，我一定要講你今朝講嘅嘢。講咁多。唔得，我今日好笑嘅，因為我打電話俾佢，因為佢住喺第二度，因為佢中意住自己 isolate 嗰種咧咁，自己嘅 space 咁樣演唱會。佢要靜，因為我好嘈咁樣，咁就我同佢通電話話 Happy birthday， 佢話我今年幾多歲？係咪77係幾多啊？我話 No， 你唔係70，that was last year 佢自己幾多歲都唔知，都要話俾我聽，要提醒佢。咁啊，我哋你有冇試過咧？係生日有咁鬼多人一齊唱生日快樂歌俾你咧？有冇試過？嗰隻歌就係
好孤獨嘅一個人，自己一個人過生係啊日。不過你睇我今晚可以係啊，講得